呢啲都係三嚟嘅啲答案。咁所以咧，呢、個我建議你轉翻做三先。嗱，呢個真係一啲牽絲嚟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27我哋前面都做過啦。27係3嘅幾次方？3次方嘛，咁所以變咗3嘅3次方。咁 x 嗱，記住佢包實晒在5次方嘅。下邊你乘咗先啦，3嘅4次方 ，x 負8次方。好，上邊你都乘埋佢，即係 x 15次方。sorry 係講錯，係3嘅15次方 ，x 5次方。跟住3嘅4次方。嗱，你可以將個 x 調埋上去嘅，負8調上去。好，咁所以你依家咧 x 就應該13次方啊，因為你乘數係加嘅，個次方乘加除減。咁但係呢度係除嘅，咁所以15減4大減細11次方喺十分子。嗱，所以答案就係3嘅11次方 x 13次方先。嗱，呢條其實嘅做法都係差唔多，只不過咧佢呢嚿嘢咧就好似變成嗰啲 a 啊 b 啊嗰啲未知數咁，佢唔想你散開晒，你只要將呢個變翻做3就 OK 㗎。